電女仔出發啦！今日咧係我同阿蓮一齊出嚟同大家逛街。呢度咧其實係置嶺小學嘅咁樣，咁因為而家咧中考生嘅話咧，佢哋要用學校嚟考試，咁咧小學咧會休息3日嘅。咁而家呢個鐘數咧係5點零鐘咁樣咧，會好安靜噶啦呢邊，因為好多學生嘅話咧，佢哋都可以休息嘅咁樣。但係當然啦，都仲有幾個嘅，因為咧有1-2個班級咧係用唔到佢哋嘅教室，佢哋依然要翻嚟上課。咁子嶺咧，其實佢係挨住咧佢嗰個小蠔溪嘅。咁嗱，呢度咧就係小蠔溪菜市場。我覺得咧，佢而家咧個菜市場差咗啲啊，因為以前住響呢邊嗰陣嘅話咧，其實個小蠔溪菜市場依然都係有人嘅。咁咧慢慢行過去嘅話咧，呢邊會有啲修車鋪啦，有啲早餐鋪啦，仲會咧有啲已經係擺開出嚟嘅一個菜市場，即係嗰啲菜檔啊。咁因為小象超市啦，同埋而家咧盒馬都有做咗一個配送啊，咁佢街市呢度個感覺反而就差咗。不過就唔知道咧，你對於呢一種會濕腳嘅街市咧，你中唔中意幫襯？即係話佢要行路嘅咁樣，呢個第一個要行一段路。咁第二嘅話咧，就菜市場嗰度嘅話咧，會有啲水行，會有少少濕腳，容易濕腳。嗱，呢度咧會有啲大排檔啦，咁然後嘅話咧，嗱，呢度就係菜市場，咁入邊咧有4-5檔嘅。以前咧鋪頭啲同事中意想食啤酒鴨嘅話咧，有時都會過嚟呢度咧就斬一個鵝鴨啦，咁然後咧就翻去煮。嗱，因為附近咧有村嘅，所以咧其實佢都係有鋪頭。咁咧我哋而家就兜個框嗱。見到咧嗰邊有個小蠔溪幼兒園，中山個市中心咧其實係適合 City Walk 嘅。咁佢成個feel 嘅話咧就係新舊參埋一齊。嗱，你冇見啦，連而家呢啲細嘅單位咧，佢係即係話呢啲樓咧係有啲殘啦嚇，但係基本上我每一棟咧都要去到400萬以上咧。先有交易嘅啊，低於呢個價錢其實都比較難嚇，咁就要睇下佢出入車方唔方便咯咁樣。咁小蠔溪咧其實係沿住嗰個紫馬嶺去建嘅，咁我哋而家咧慢慢咁樣咧行去紫馬嶺嗰個口啊，咁如果你行路嘅話咧就要即係話從紫嶺3期嘅話就要大概係800米啦，咁樣就散步咧，就去到紫馬嶺花園嗰度啊，嗰個後門。其實我覺得中山嘅配套係方便嘅，因為點解咧？而家中山好多啲細鋪，咁小區咧亦都會有團購啦。咁你平時食早餐咧，你落樓係一定會有嘅。咁紫嶺呢度有個好處就係呢一辣嘅鋪咧。其實係會有幾間好食嘅早餐店嘅。我唔知道你哋平時中唔中意喺屋企度煮早餐，但係我覺得咧早餐係會有好多選擇嘅，因為廣東人啊嘛，大家都一樣。嗱，呢一間咧其實係好多花款揀嘅。咁周邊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呢一種類型啦，咁樣8蚊啦，6蚊啦就可以食一個咧好豐富嘅早餐㗎啦。咁就係一個拉布粉加個豆漿，或者係一個粥加個餃子 OK 噶啦，7-8蚊。咁咧可以過嚟體驗下中山呢度嘅慢活 feel 嚇。咁你而家見到呢一辣嘅話咧，係一啲村建嘅別墅嘅咁樣應該就賣咗一半咁啦。咁但係嘅話就仲有一啲其實係都冇裝修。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嘅話咧，沿住咧就有一個叫做漁農軍府嘅項目啦，咁樣。咁佢就有啲喺度賣嘅。咁呢一個位咧就係紫馬嶺公園嘅後門啦。咁以前咧賣紫馬嶺嗰人經常都會笑住講啦，800米行到紫馬嶺公園啦，就係呢個口。隔離呢度咧有一間紫嶺怡苑嘅養老院喺度嘅。咁咧佢都係
配齊咯，我覺得800米個都夠噶啦。就再行前少少嘅話咧，就有一個創業園嘅，其實有一啲好適合廣東人口味嘅餐廳啦咁樣。咁行到有啲遠啦，咁我哋就而家再翻去項目先。嗱，又嚟到置利3期啦。點解呢？因為咧，呢排佢會出咗有10零套啦，比較好嘅精選租盤。咁而家嘅話咧，3期我比較中意咧，佢個原因就係第一個咧，其實佢係開陽嘅。嗱，呢度睇翻出去咧，佢個2期咧，個別墅睇晒，咁佢個遮擋係好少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小區入邊嘅樓間距係 OK 嘅，唔會俾你嘅感覺咧太逼仄啊。咁佢啱啱好響中山5路呢個位置咧係正中間嘅，我覺得咧我哋褪翻啲老城區，然後往前行少少就火炬好舒服呢個位置，亦都係你感受中山嘅好位置。嗱，去一條片先，就係我哋今日唔上航拍用電雷仔帶你睇下我哋呢周邊個感覺係點樣睇少少唔覺得咧殘嘅話咧就唔好踩，因為我哋係俾最真實嘅嘢俾你睇嘅，真係響小山坡度嘅喎。因為我次次咧嚟紫嶺咧，我都係好高興嘅，因為咧肥嘟嘟嘅話咧好驚熱，然後咧呢度啱啱好咧嗱，左手邊右手邊咧都有風口嘅咁樣，佢俾人嘅感覺咧係好涼爽。咁我哋而家咧去睇一套咧低樓層嘅，咁但係嘅話咧，我覺得執得好舒服嘅3房我哋而家先睇第一套。嗱，呢間屋咧，我咧肥啲我而家咧要撥住把線同你哋講嘢，但係可能你哋屋企開住空調，然後咧出嚟睇下呢個綠化咧，其實都好 OK 嘅喎。嗱，樹景房咧個 view 其實唔錯噶，因為左邊右邊其實遮擋都唔多嚇。然後咧，我哋而家係響5樓嘅，咁呢個積數咧3房2衛咁。2次3房2次咁然後咧個陽台其實好闊落嘅。咁如果你係覺得低樓層你驚蚊咧，我哋業主幫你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其實成屋嘅家私咧都齊咗噶啦，不過咧會有少少你哋唔係咁中意就係太齊嚇。咁目前嘅話咧，佢啲嘢咧係膠會比較多嘅。嗱，我哋而家去睇下膠先呢一個。客餐廳嘅話咧，呢一種豎廳嘅戶型咧，當然係非常之經典啦。但係左右兩邊嘅儲物咧，其實係做咗非常之多嘅櫃啦。咁但係因為之前業主係自己喺度住嘅，嗱，睇下係咪阿波通稱咧特別多咁我都理解嘅。咁你哋可能見到太多雜物咧，就唔係咁高興。咁當然啦，你搬入嚟嘅話咧，酌情清理下，有一啲你哋用唔着嘅，或者係只係生活用品，咁可以清理開。咁呢一個裝修你 O 唔 OK 先？因為護牆板上咗，成個色調嘅話咧係比較年輕嘅。阿業主姐姐咧，聽聲蔡小姐其實把聲都好後生嚇。咁我覺得呢個審美咧係做得可以嘅，同埋咧佢成個 set 嘅裝修咧，佢係居家型嘅。嚟，我哋而家睇下，即係話細節位。嗱，牆布咧係有做咗嘅，呢一個係佢哋裝修標準之後咧就再自己加，確實係會比較多嘢嚇，因為呢間屋咧之前係有住2個小朋友，咁3房2衛嘅設計嘅話咧，咁佢本身咧呢種戶型都算係經典到不得了噶啦，咁但係個舒適度其實係可以嘅，每間房嘅大細咧都 OK 嚇，最主要嘅係佢真係做到好多櫃。呢一間咧又係你哋好多人咧唔一定會中意嘅點啦嚇，咁確實呢個上下碌架床咧係會壓定啲嘅，但係就呢個景呢個配置你哋覺得點樣？睇下主人房先。不過主人房咧，阿業主放咗少少結婚相喺度，咁所以咧我哋就住嚟拍咁。114呢個戶型嘅話咧，呢個積嘅話，其實佢個衛生間咧係細啲嘅。咁我哋因為光線問題啦嚇，咁我哋而家咧用 Pocky 拍嘅話咧，會顯得個尺寸感係細啲嘅。但係咧齊備嘅房主臥嘅話咧，有大概係加埋衛生間咧有13個方嚇，全部嘅
防蚊紗窗啦做好啦，咁然後咧推窗出去咧都係見到有綠色。嗱，呢個咧就係 Sony 嘅電視啦，成 set 嘅裝修咧我哋睇晒啦，咁你會覺得咧你自己執或者係你作為一個中山過渡嘅一個地方啊，你會唔會考慮呢度咧？咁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嚟我哋線下傾下。